兩位姐姐，係你哋口唔口渴？要唔要飲水啊？我上個禮拜開始咧，我轉咗行㗎啦，我叫遞水喎。哦，我知啦，收哥個 party，係公哥哥個 party，咁你遞水俾佢哋飲下。咦？好似見到阿媽喎，阿媽喺咪度？係啊，阿媽，我見到你咧，我要贈你兩句。係。如何結識你？如何喜歡你？我似是隱隱的淡忘，唯獨情深不變。多謝你阿媽。點解會唱呢隻歌嘅華哥？係咯。啊，你都唔係 TVB 擁躉嚟嘅，我哋係中年好聲咁嘅超級 fans 嚟噶嘛？你冇睇我唱歌嗰站咩？哎呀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收視最高啊，聽講係咪阿媽？全靠你啊！哇，犀利犀利！我 miss 咗，我翻嚟睇翻回放先。好，咁多位現場觀眾大家好，我係今晚嘅所有嘉賓之中年紀最細嘅一個嚟嘅。多謝。喂，佢都話年紀最細啊！係啊，我細個睇你《射雕英雄傳》㗎啦。你細得過盼盼啊？細個，哦，細個。哦。咁你睇身份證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嗱，真係好開心，好少可上台㗎。不過咧，前一排咧，我覺得你就好中意唱歌，成日要上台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點都要請你嚟。你同阿勁哥咧兩個咧好中意唱歌嘅喎。係啊。兩個周不時自己喺度自己拍啊！我見你同阿校長都喺度，哇無啦啦都喺度唱歌喎。我都話被逼嘅啫。點會被逼咧？你中意嘅。遞水得一嚿水喎，仲未出糧添啊！咁啊！我哋今日咧係一封利是仔嘅咋，冚唪唥咧就捐去俾慈善機構㗎。呢樣嘢非常之好，值得推崇。好嗱，今日咧你嚟到咧，多謝。其實咧，我哋有段估嘅，我同阿米記咧喺片場上邊就未合作過嘅。係喺球場上就成日出嚟一齊玩。係啦，我哋咧係明星足球隊嘅會員啦，咁佢哋踢波啦，嗰陣時候運到咧就負責同佢哋一齊去出去成日踢波嘅。咁我咧就係做啦啦隊嘅。啦啦隊嚇。嗰陣時我諗住揾阿盼盼姐㗎，不過你咧你就中意打功夫，你又唔得。係啊，佢開學校教人打功夫嚟㗎。係啊，打功夫。我哋喺個古裝片啊，成日合作㗎啦。係啊，我好凄慘。相愛不能愛嗰啲啊，但唔係。隻對頭嘅，你蝦佢，嗰時候俾佢打嘅。幾時啊？冇念慈喎，俾人蝦嘅喎。冇念慈，係楊康蝦佢啫嘛。係咯，國情好錫佢㗎。我同佢係好死黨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幫我嘅，佢幫我。有冇睇過啊？你話俾大家有冇睇過？嗱，今日難得三個同台，我哋再一次回味翻當日《射雕英雄傳》嘅主題曲，好唔好啊？將個台交俾佢哋三位，我哋一齊展示《射雕兩部曲》。我夢前重見，身經百戰也在心間，因你兩難。是否此生最高？待我心，世間始終